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le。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一下啦，點解我會做呢一款能量水啦？因為現在咧個地球嘅頻率咧已經轉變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用一啲草本啦，一個天然嘅成分啦，同埋一啲高頻嘅精油啦，一啲大地嘅成分啦，去浸咗呢一款叫做 New Earth 5.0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喺新嘅地球嘅頻率當中咧，可以做一個對齊嘅。咁呢個我自己用嘅本身係，因為我就會同一啲人啦去做療愈啦。咁有時候咧，佢哋當我係為佢哋做清理嘅時候咧，佢哋係會清出一大堆一啲好沉重嘅能量。咁我亦都會有啲信息收到咧，就係而家比較其實都係一個關鍵嘅時刻啦。咁所以我就做咗呢一款能量水。咁啊，除咗俾我家人啦，同埋我啲學生啦，仲有我啲好朋友啦，咁我都希望分享到呢款嘢。咁呢支能量水咧，其實我哋都係經過我哋內部啦，一啲譬如 channeling 嘅朋友啦，或者係一啲做療愈嘅朋友啦，去幫手測試嘅。咁我最近嗰次咧就係邀請咗一個 channeling 嘅朋友啦，咁佢都幾犀利下嘅。咁但係咧佢就唔中意做 protection 嘅。咁我嗰次我就約佢出嚟食飯啦，咁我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頭就好大嘅壓力，好頭痛。見到佢，我就話咧：你最近發生咩事啊？點解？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比較好敏感嘅人，咁所以咧我就拎咗呢支嘢出嚟咧，就噴佢。咁噴完佢之後咧，佢冇幾耐，Nicole啊，點解我好似你噴完我之後好似暈暈地咁？好似啲曱甴咁樣噴咗殺蟲水之後，佢會變咗暈暈地。咁當時候噴完佢之後咧，佢個氣場嗰啲聚啊，嗰啲叫做咩氣聚啊，係咪啊？黑黑地嗰啲能量咧就開始向外散，就好似煙咁樣散出嚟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咁嘅狀態係需要做一個更深層嘅清理啦。咁所以呢一個能量水，我哋亦都係經過內部嘅敏感人士嘅測試，咁我哋可以放心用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反個背面咧，就已經係寫晒好多嘅成分喺度嘅，即係所有呢啲成分咧，除咗有精油之外啦，係有機精油之外啦，就係天然嘅草本去浸成嘅。咁完全係冇防腐劑啦，或者一啲嘅嗰啲叫做擴香嘅物品或者 chemical 嘅嘢。因為如果你用得 chemical 嘅嘢咧，咁本身呢一樣嘢咧就變得唔天然啦，就會減低佢嗰個功效啦。另外咧，有一種好特別嘅配方啦，就係我擺咗一個叫做雪松嘅木嘅精油落去。咁呢個雪松木精油咧，即係本身呢一支嘢，除咗有咁多嘅天然嘅香料自然滲出嚟嘅香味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叫做主要嘅味道咧，就係嚟自高纖維神社嘅雪松木嘅精油嘅香味嚟嘅。一間高纖維神社咧，就本身係建造喺一個雪松森林嘅裏邊嘅。樹木咧本身就係連結天同埋地嘅，所以咧當呢啲咁嘅神社又高又大嘅雪松木啦，去提煉出嚟嘅精油啦，佢個能量係非常之好。因為我哋到訪過呢個神社啦，亦都用佢哋做過 connection 啦，咁所以我就主打咗用呢一款嘅精油啦，去加咗落去呢個能量水嗰度啦。咁你用之前咧，你其實見到好多精油啦喺個面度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用之前咧，你要先熬勻佢啦，跟住就當呢個係你個頭啦，呢個嚟嘅你身啦，你就喺頭頂上向上噴，跟住咧佢嗰啲成分咧，即係嗰啲能量水咧，佢就會灑落你嘅氣場度嘅。你可以愛嚟噴屋啦，或者係出入門啦，你出街啦，或者返屋企嘅時候噴啦，或者你冥想嘅時候噴啦，你係會聞到一個好天然啊，好有 energy 嘅味道咯，我都唔知點形容，但係好香。我對我自己嚟講，呢個味道係好 nature 嘅嚇。希望你哋會中意啦。如果你對呢個產品有一啲乜嘢疑問啦，你都可以問我嘅。咁如果你再想購買咧，你係需要
提早話俾我聽嘅，因為咧做呢個產品咧係需要時間，需要100日去浸泡嘅，同埋需要吸收養分、陽光嘅養分，咁佢先至有高頻嘅能量喺個能量水裏邊啦，仲會經過加持啦。咁希望呢一支嘅 New Earth 嘅5.0啦，可以幫助你哋去提升翻自己嘅能量，去清理一啲你個能量場積聚咗好耐，或者係壓抑咗好耐嘅嘢，幫你哋清咗出嚟，同呢個新嘅地球嘅能量對齊。